各位同學，今次係我哋第一章基礎計算入邊嘅第3次預習。今次嘅預習咧非常之容易處理，咁我相信咧你嘥2-3分鐘睇一睇呢條片咧，好快脆就完成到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嘅內容咧，主要係想同大家咧就介紹幾個詞彙啫，包括就係因數、倍數、合數、質數，同埋隔離呢一版嘅乘方。好嗱，我哋先同大家睇咗頭4個先啊。其實咧，同學仔，可能你哋小學嘅時候咧已經有接觸噶啦。嗱，我而家呢度咧就舉一個例子。呢度咧有一條好簡單嘅數式，20等於4乘5，係咯，當然啦，4乘5係20嚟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會稱呼呢兩個4同5係20嘅因數。好，我哋寫低佢啊。咁調翻轉咧，呢一個嘅20。咁咧，我就稱呼佢咧係4同5嘅倍數，係比較大嘅。另外，我哋睇翻我哋頭先呢個例子，咁我哋當然知道咧，除咗4乘5可以出到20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其他嘅乘法噶嘛，係嘛？例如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寫成係2乘以10，或者你可以寫成係1乘20，咁呢度咧乘出嚟個結果當然地都會係20啦。咁換言之，呢個20咧，除咗4同5係佢因數之外咧，其實2、10、1同埋20都係佢嘅因數。如果一個數佢有咁多個因數，多到點樣咧？多到係超過咗2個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咁嘅數咧，我哋就稱佢為之合數。不過咧，有啲數咧，佢就冇乜因數嘅，佢咧只係得2個因數嘅啫。咁就係1同埋佢自己。例如呢度咧，我舉咗個例子係5嚟嘅。咁你發覺咧，就係你唔能夠揾到2個數相乘係5嘅，除非你將佢寫成咧係1乘5嘅啫。咁呢個咁嘅數咧，只係得2個因數嘅數咧，我哋就稱呼佢為之質數。咁咧，你就咁聽落去嘅話咧，唔知你有冇一個錯覺啦？咁就會覺得咧，咦，質數似乎好少㗎，係嘛？我順序數俾大家睇啊。嗱，你順序數咧就係數1啦，跟住2啦、3啦、4啦、5啦、6、7、8、9、10等等嘅。如果順序數咧就係咁樣嘅，咁你會發覺咧，滿足到質數呢一個咁嘅要求咧，係得唔係太多個喎？似乎係得2啦、3啦，4就已經唔得啦。4可以寫成2乘2，咁就已經唔係一個質數。咁跟住5啦、7啦，咁你慢慢地你就睇到，咦，好似越嚟就越疏落啦，係嘛？啱唔啱？呢啲全部都係合數嚟嘅。咁你就可能會有個錯覺，就以為咧，咦，咁質數係咪真係好少嘅咧？呢個唔係咁容易解答嘅。如果有興趣想知道答案嘅同學仔咧，咁你請你下星期一翻嚟問老師啦。好嗱，我哋介紹完呢4個詞彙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咧就睇埋隔離呢一版。咁咧最後咧就介紹埋一樣嘢叫乘方。下低呢度咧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，就係寫住係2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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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，係咯，係我哋知係咩嚟嘅，都應該識得乘噶啦。咁加埋大家呢排咧就學過點用計數機啊嘛，係咪？不過呢度咧我哋就唔係想同大家講咧點樣計個答案出嚟，我哋想揾一個方法，將呢個咁論盡嘅表達方法咧就寫得比較簡單少少嘅。頭先咧老師係總共數咗咧係有6個2嘅。咁我哋以後咧就唔會再寫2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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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2咁寫落去啦，係咯，6個仲寫得俾你睇，係咪？咁如果我哋下次係有60個嘅，咁我哋寫到天黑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做法會咁樣嘅，好簡單嘅啫。而家呢度咧全部都係將一啲2相乘，咁我哋咧只係會將呢個重複乘緊嘅數字咧係寫1次，而另外佢總共係有幾多個相乘咧？咁呢個數量咧，我哋就會將佢寫喺呢個2嘅右上角。不過寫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細細隻嘅。咁我讀咧就讀做2嘅6次方。嗱，呢度咧再講一次，我哋唔係想計個答案出嚟計，我相信大家撳一撳計數機即刻計到噶啦。而我哋係想話俾大家聽，有一個較為簡單啲嘅表達方法去表示呢一堆咁核突
嘅乘數嘅。好啦，堂仔聽完咗之後咧，請大家試下用呢個咁嘅形式去表達下低呢度幾條數。咁啊，下星期一咧，我哋翻嚟咧就同大家對答案。